好啊，咁今條片咧就想當人 sell 嘢啦，咁就有 Squishy 啦、slime 啦同埋膠水啦，係啦，咁仲有少少雜嘢嘅。咁近排就忙啲啦，就冇得拍片嘅，係啦，咁就開始 sell 啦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真係又係好低質嘅。咁就 sell 膠水同埋 slime 先啦。首先咧就有呢個膠水啦，咁就8蚊嘅，咁就有存貨啦，咁就有呢個好似有4支存貨，係啦，包埋呢支有4支存貨，跟住包埋呢支有5支存貨，好似嚇。咁呢個5蚊，大嘅就8蚊啦。跟住咧就有呢個有水啦，首先有呢個12蚊100ml 嘅，咁我都唔開啦。跟住有呢個5蚊50ml 啦。跟住咧就有呢個，咁就15蚊100ml，呢個就唔止100ml 嘅，呢個兜就120ml 到啦。跟住就100唔係100ml，咁就12蚊啦。呢個咧就15蚊100ml 嘅。跟住呢個就其實我覺得冇咁多啦，咁所以就12蚊150ml 啦，係12蚊啦講真。呢個就10蚊100ml 啦，有閃粉啦，呢個都有閃粉嚇，都唔少材料啦。咁最後就呢個20蚊200ml，係啦。咁呢啲咧就係slime 同埋膠水，咁就鋪埋一邊，咁就開始 sell Squishy 啦。佢之前嗰啲就冇乜點清過，呢隻就10蚊啦，係啦。咁我都唔知有冇介紹，係勁黑啲得意咯。咁就10蚊嘅，跟住咧就呢個賓啦，呢個就有啲 defect 啦嗰啲嚇。咁你想係6蚊啦，係啦，都幾 soft 嘅。跟住咧就呢個啦，咁呢啲佢近排俾我呢一批係貴嘅咯，咁所以我就幫佢較價錢啦，但係佢就蝕好多，真係唔好意思咯，係咯。係啦，咁呢個原價60蚊啦，而家本來就45嘅 set，咁我 set 38啦。咁我就唔會再幫佢減㗎，因為其實佢都好蝕下，即係60變38都每隻蝕好多。跟住呢隻佢係即係嗰啲地方好貴咯，麻煩35蚊嘅有磁石嗰啲啦，都幾 size 嘅嚇。咁佢呢下就勁大打擊啦，應該，就18蚊啦，係啦，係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我唔想太貴咧，係咯，所以就佢都記得幫我代 sell， 所以叫埋我幫佢較價。咁呢個就30蚊嘅嚇，嗰啲 crack 嘅，好 Squishy 同埋 cream candy 定揀嘅嚇。跟住咧就有呢隻 cake 啦，係25蚊係嘛？我唔知係買晒幾錢，應該25蚊啊，我唔知啊，30蚊我唔知啊，係咯，應該係30蚊嘅，但係我又要幫佢調價錢，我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呢啲都唔值太多啊，呢啲有啲卡仔收入啦，咁就15蚊啦，係咯，冇得12蚊咯，係呢個就冇咁值嘅，即係。跟住呢個仲離譜咯，係呢個就 set，呢個買翻嚟係45蚊咯，好離譜。咁呢個係開咗啲啦，就係冇開嘅。呢隻就好 Squishy 啦，其他啲 Squishy 啊，咁嘅箱28蚊啦。呢個市價應該差唔多啩，因為我都唔係好清楚。但係我總之一定冇咁貴啦。跟住呢個啦，銀包，咁就 set 翻去15蚊、12蚊啦，係咯。有個 set 啦，呢個就超級之正嘅 set 啦，我覺得好梳花呢隻，跟住有啲回彈同埋勁啲梳花，呢個就全新冇喺上面 set，超 Squishy 超梳，變態係啊！呢一箱30蚊啦，都唔會改價錢，即係咁呢隻30蚊已經抵啦，出面嘅人 set 40蚊咯，即係如果咁樣 size 咧係真係會有人 set 40蚊，跟住呢個咧係 set 10蚊咯，但係呢個就冇咗9月就冇帶貨錢，我都幾多 price 係啊，咁所以我都唔想唔貴嘅，咁就5蚊啦，係咯。真係唔想貴太貴啊，又唔想太蝕都唔知點，好矛盾。呢個啦就22蚊，係勁黑啲 Squishy 嚇。跟住有呢個咧，呢個就其實幾抵買嘅，就20蚊係咯。跟住咧就有個菠蘿啦，就有人 hold 咗，但係唔知佢冇覆我 set 啦。咁就20蚊一條 defect 啦，但係勁黑啲 Squishy，勁黑啲好啲咯，係咯。跟住咧就有啲狗，咁就15蚊，真係好大隻。跟住咧就唔好意思，有呢個套裝啦，咁就 Snoopy 間尺加3個隻，係咪？唔係喎，間尺就咁間尺啦，都唔知啊，係咯，咁就 sell 翻去呢個嘅套就8蚊啦，係啊，就咁買把間尺應該都唔止8蚊啩。
之後EXO 啦，唔讀啦，係咯，費事煩。咁佢28蚊一嘅嚇，3張嗰啲 Yes 卡同埋一本佢哋嘅簿啦，佢哋樣嘅簿，跟住 sticker 就10蚊嘅。跟住呢個就係又係第二個 friend 代 sale 嘅，我唔記得咗佢叫我 sell 幾錢啦。我都唔知啊，18係咪叫我 sell 18？好似係啦。如果我再問翻佢啦，可能會平少少，18蚊先啦。有隻 Mimi 嘅錶咁樣，因為整翻好，同埋個套係啦，都算平啦。跟住呢個咧就都係10蚊嘅，呢個係冇咁得意咯，但係 squishy 啲，新淨少少。咁就20蚊兩隻，跟住呢個咧咁就5蚊，加啲罐裝 set 啦，唔係 deco 嗰個。呢個啦咁就5蚊成 pack 啦。呢個就係隻J Dream 嘅包就踢啦，有啲電飾仔啦，咁就7蚊20蚊啦，都係而家勁抵咯，一隻 J Dream 全新啲，然後7蚊好鬼貴。跟住呢個咧，佢就係好心痛啊，佢7蚊35蚊嘅呢隻嘢，係，但係呢隻其實真係唔值咯，講真，係咯就冇辦法12蚊係咯，好。咁今次代銷就到呢度啦，咁希望大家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